咁我哋而家睇睇神州第一個得唔得先？哇！神州第一棍，第一棍，哇！有 pose 啊，兩邊有仲係咪會着火將會？冇錯。嗱，屋企嘅小朋友就千祈唔好模仿去做啊，一定都係好危險，練經過好耐嘅訓練嘅係嘛？係冇錯。使唔使幫你着一把火？好，唔該晒。好。Are you ready？請出招！繼續。仲有10秒啊！好，5、4、3、2、1，夠鐘！神州第一棍！哇！好嘢啊！點講啊？雕蟲小技嚟嘅啫。哇！呢啲都叫雕蟲小技，咁我啊翻屋企啦，不如。哇！都好。個頸嗰個真係有冇辣到？我見到呢有嘅，我都辣到唔少頭髮㗎，練嗰陣時。係咪啊？睇下你下一個對手有幾勁㗎喎。係。